Hello，我係申請緊 MM2H，預咗檳城1個月嘅時間，希望嚟考察下呢度嘅環境，睇下呢度1個月幾多錢嘅租金可以租到幾多尺呢？廚房中島，主人房連衣櫃連廁所，第2間房仔、第3間房仔連衣櫃共用1個廁所，中規中矩嘅大廳，一個雜物空間，好啱鍾意攀爬嘅細路，正啊！室內放電天地，畀大家睇下小朋友玩緊嘅視覺啦。放學玩到唔捨得返屋企啊！仲有個戶外嘅公園畀你玩下韆鞦，有沙嘅泳池第一次見，點會少得一個無邊際嘅泳池啊？2800蚊馬幣就租到啦！